Hello，各位好，歡迎繼續收睇我嘅動物頻道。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咩呢？其實就係有網友又啱啱問我，佢話：喂，其實你割蛙底材呢，除咗泥用過之後，你有冇其他用過啲咩心得呢？咁啊，我又唔想打字啦，咁啊唯有拍片啦。咁首先，如果你係泥方面呢，我用過三隻嘅。邊三隻呢？第一隻係蘇朵泥啦、水晶蝦泥啦、水草泥啦，總之冇肥料嗰種呢，其實我都用過晒嘅。咁你係泥方面三隻有啲咩分別呢？其實我覺得係個價錢分別咯。用落呢，其實用咗之後呢，隻個蛙都係鬼咁大隻，係唔會死嘅。咁但係呢，價錢就個分別就好大，因為講緊如果你蘇朵嗰隻角蛙泥，你去到2.5 kg 呢，你都要去到120幾蚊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同樣價錢，你買水草泥啊、水晶蝦泥，其實個分別就真係好大啦。因為講緊如果你買100幾蚊水晶蝦泥啊、水草泥呢，你講緊嗰度係十幾20個 kilo 呢，係真係用成世，係有排用㗎。咁但係如果你用角蛙泥呢，你又變咗你要花好多嘅錢去買到嗰個份量咯。咁其實三隻我試過，其實個用法呢就差唔多，大家都係會粉化會成啊，咁樣都係咁樣定時咁樣 keep 住洗有味啊洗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如果泥方面，我會比較而家會比較推薦呢個水晶蝦泥或者嗰啲水草泥，總之冇肥料嗰隻都得，因為個成本真係可以慳好多，唔需要嘥啲咁浪費去買呢啲咁嘅泥啊。咁另外呢，有日本網友又問我，佢話：喂，你其實除咗用泥之外呢，你有冇用過其他呢？咁我就暫時冇嘅。咁跟住佢就推介咗呢一隻俾我啦。呢一隻其實係水苔嚟嘅，其實賣咗好耐㗎啦。有啲師兄可能之前都用開㗎。咁佢同我講，其實佢嗰邊呢，佢一年四季都係用呢一隻嘅。咁你話絕對唔會話阻礙到啲角蛙啲伸展啊、各樣啊。其實就呢隻佢會好用啲，佢覺得，因為佢話其實污糟咗呢，你聞到味你都係會可能拎起咗污糟嗰一忽呢，然後掉咗去，跟住再拎去洗，其實個用法就同啲泥冇乜分別嘅。咁跟住係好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呢，其實我已經洗咗2兜㗎啦。咁呢個呢，洗嗰陣呢，其實都係嗰句啦，用翻啲食用水洗啦。咁洗咗啲多餘嗰啲太細粒嗰啲呢，就將佢沖走去啦。咁洗大概我自己洗5分鐘到呢。咁洗乾淨啦，咁我就會落翻落個兜啦。咁就係隔一隔啲水，又唔使太乾嘅，主要由佢濕濕地咁樣加翻個水兜咁樣。其實2兜都係咁樣。我發覺呢個呢好得意啊，佢有好似啲香草味嗰啲呢，比較啲天然啲，我比較中意啊。咁我唔知佢哋用成點啦。咁我喺用咗一段時間之後，都會再同大家分享嘅。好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